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帶大家去睇一個大約31年樓齡嘅一個單位啦。係啦，咁單位裏邊咧，其實佢都有啲簡約嘅裝修。咁簡約嘅裝修相對之好啦，性價比好高，平平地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，可以自住投資，都唔需要點樣去大裝修，就已經可以入住㗎啦。我哋去望下個單位裏邊先。我哋可以睇下牆身啊、地板啊，如果要求唔係太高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OK 嘅。廚房位置啦，咁佢呢度都有啲儲物啦，係啦，爐頭啦、洗衣機、雪櫃位置，跟住我哋望下個洗手間先。洗手間係有窗㗎。咁呢啲就係大概嘅地板裝修咁樣咯。咁然之後兩個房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大嘅，基本上就一樣咯。咁可以望下少少個景觀。咁夜晚咧都幾靚嘅，因為而家都係夜晚咁啲。有少少對面樓盤嗰啲燈咧，都我幾中意呢啲感覺嘅。其實咁呢度啦，有個房，第二個房係啦，就有個床嘅。咁晏晝日頭咧，呢度其實有山景㗎，不過今日就未影到啦。如果對我以上嘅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或者鍾意我嘅影片，俾個 like 我。拜拜。